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imon。依家咧，我哋身處於呢個珠海市金灣區保利天和嘅呢一個一期嘅。咁今日咧，受一個業主嘅委託啦，過嚟拍一拍佢呢個單位，想將呢個單位嘅話咧放售俾大家睇睇嘅。咁其實大家依家見到我哋一期嘅園林啦，維護都係幾唔錯嘅。因為我哋一期咧早喺2019年嘅時候咧就進入咗呢個交樓嘅一個時期，所以大家其實見到6年左右嘅呢個園林嘅話咧，維護得乾淨整潔，包括呢一個綠化咧係做得好好嘅。咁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，主要位於高層，望正咗成個高爾夫景觀嘅呢一個環境，所以我哋睇睇6年之後嘅呢個單位品質究竟如何。哇！呢個電梯6年之後維護咧，我哋都覺得OK，因為仲有冷氣，而且咧係拍卡入戶嘅，所以呢一個係保利天和嘅私密性咧做得非常唔錯。因為相對嚟講，hello，相對嚟講嘅話咧，我哋一般覺得6年嘅一個小區嘅話咧，點都有少少甩漏或者點樣嘅，但係估唔到保利天和嘅話咧，一如既往咁高嘅品質。相信大家啱先見到空鏡㗎啦，同出邊園林咧係的而且確有個區別嘅。入邊咧就係冇點保持嗰個清掃，因為嘅話咧，相對嚟講呢個業主嘅背景，大家講過下，北方業主嚟嘅。咁早期買呢度咧諗住係度假用嘅，但係因為工作關係咧一直冇過嚟，所以大家見到其實呢啲嘢咧全部係全新未入住過嘅。但係就係時間長咗少少嘅話咧，我見到有少少嘅一啲瑕疵出現。咁出邊咧經過咗呢一個我哋嘅一個私家電梯廳啦，即係我哋入戶位啦，入翻過嚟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戶型啦。呢個戶型咧係160.9積嘅，咁佢咧係4房2廳2衛橫廳設計。咁其實見到呢個戶型最大嘅賣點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高爾夫景觀啦。嗱，我哋呢個位望出去嘅話咧，主露台咧係望到成一個高爾夫景觀啦，包括我哋前邊嘅呢一個航空新城嘅夜景藝術中心，包括我哋嘅華發商務中心啦，一樣去睇到。然之後，除咗高爾夫景觀之餘咧，望向我哋呢邊嘅東邊咧，一樣可以睇到我哋成一個海。所以我哋呢個主露台咧係擁有呢一個城市景、高爾夫景，包括我哋海景嘅呢一個單位嚟嘅。但係呢個唔單止嚇，我哋再睇翻入邊。入邊嘅話咧，我哋橫廳設計啦，3個房間嘅話咧，4個房間咧係分佈喺我哋呢一個南邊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我哋嘅廚房嚟嘅，跟住嗰度咧係入戶位嘅一個廁所。廚房咧，我哋見到發展商送嘅呢個露台咧都仲未拆嘅，而且嘅話咧，之前一期嘅交標咧，大家可以見到。如果係中意呢個單位咧，入嚟稍微花少少錢咧去執一執嘅話咧，應該都 OK， 因為呢個景觀真係唔錯。呢度咧係其中一個房間，我哋見到嘅話咧，呢個房間望出去咧係我哋後邊嘅成個金灣金湖濕地公園嘅呢個景觀。嗱，我哋嗰邊海景啦，包括金湖濕地公園啦，我哋前邊呢個兒童樂園啦，亦都整靚咗啦。再過翻嚟我哋呢一個房間一樣可以望到，所以我哋每個房間咧都係兼顧晒景觀嘅。打嘅時候我見到嘅。依家天氣咧唔係幾好，灰蒙蒙，但係相信天氣好嘅時候咧，望出去嘅視覺效果咧係真係好靚。嗱，呢個大生嘅房間一樣係望住我哋呢個咁靚嘅景觀嘅。保利天和嘅話咧，相信大家唔陌生嘅。嗱，入翻到嚟主人房嘅話咧，配帶住一個主人套間啦，再加埋我哋呢一個衣櫃，
都做好晒嘅衣帽間啦。再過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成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呢度有270度嘅景觀，係着重咗嘅發展商當時嘅設計。雖然前面有座樓嘅擋住啦，但係我哋唔會損失我哋前邊呢一個湖景，同埋我哋左手邊一樣又能夠望到呢邊嘅海景。所以呢個270度咧係有景觀喺度望到晒嘅。但係呢個唔單止，我哋主人房仲會出邊帶一個露台。呢個露台咧，你出翻嚟咧有一個自己私人嘅空間啦，望正成個高爾夫景觀，包括我哋海景嘅。所以呢個單位咧別具特色嘅。其實你亦都可以嘅話咧，將呢個主人房並埋出嚟，封窗，然之後嘅話咧，出邊呢度擺翻一個按摩椅。咁你欣賞緊嘅咧就係一個唔一樣景觀㗎啦。所以呢一個係一個主人套間所配帶住一個私人空間嚟嘅。有衣帽間之餘，亦都有翻個私人嘅活動空間。所以我覺得呢個戶型嘅話咧，有比較大嘅呢個鮮明嘅特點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咧，我哋依家係160.9積啦，依家賣緊係259萬嘅。為攤翻落嚟嘅單價咧係16000幾嘅。咁我哋都知道保利天和咧，依家其實都賣緊4期嘅，4期依家咧大概係2萬出頭嘅價錢。咁依家呢個有個4-5千嘅回落價錢嘅話咧，我覺得160積計翻落嚟個4-5千蚊咧，咁有翻50-60萬嘅一個差價喺度。我完完全全係將呢間屋整得好靚㗎啦，尤其係我哋呢個景觀係無可複製嘅。4期嘅話咧係極少望到我哋咁靚嘅呢個海景同埋我哋高爾夫景觀。所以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其實亦都可以關注下我哋呢個單位嘅行情。需要詳情嘅話咧，可以 send 俾你。咁我哋依家再去睇睇，即係既然嚟到呢度咯，冇可能唔去睇睇我哋阿文哥同埋睇下我哋4期而家賣緊嘅情況如何啦，好冇？